嗱，跟住本經咧講即係《妙法蓮華經》跟住點講咧？普賢菩薩咧就話會護持讀經嗰個人，咁佢就話咧會成一個六牙白象咧，即係大笨象同埋隻大笨象一齊會護持讀經嗰個人。佢就話咧佢就會咧即係讀經嗰個人咧，佢就會護持住佢啦，令到其他咧一啲非人啦就唔能夠損害呢個人咯。係啦，咁所以咧普賢菩薩話啦，如果有個人係真係收集呢個妙法蓮華經、修持妙法蓮華經，佢都會去保護佢嘅，係啦，都會同其他菩薩去保護佢咯。亦都如果佢真係好精進咁樣修行啦，都會咧會見到普賢菩薩乘住隻六牙白象一齊嚟到佢前邊同佢講經説法。咁嗰個人如果睇到普賢菩薩嚟咗之後咧，佢就會咧嗰個人會更加堅定，同埋會好歡喜。嗰個人就會得到三會，同埋即係得到三會，即係話咧嗰個人咧就會得到咧叫陀羅尼，唔係三會。嗰個人就會得到陀羅尼。咁有咗個陀羅尼之後咧，佢就會更加精進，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普賢菩薩咁講嘅嘢嚟嘅。咁咧點解菩薩會示現咧？就係因為咧佢想普賢菩薩經嗰度講咧，就係會令到你更加精進咯。所以咧佢就會示現出嚟啦。呢個就係講緊咧妙法蓮華經講嘅嘢咯，係。咁我睇到咧，我覺得好感動，因為喺喺而家呢個年代咧，即係現今呢個年代啦，即係仲可以而家咁難得本經啦，我仲可以讀到，我仲可以讀到我睇咗嘅嘢，我可以分享，我覺得好感恩咯，呢個係啊，咁所以咧我知道原來普賢菩薩都同咁多菩薩嚟聽妙法蓮華經，即係喺佛嘅時代。咁我能夠自己讀到，所以我都覺得好感恩咯，係啦，感恩係呢個就係我今日覺得好感，即係我覺得係有我想即係我覺得係可以講嘅地方咯。妙法蓮華經卷7。